Hello Bonjour，你好 ，Annyeonghaseyo，各位先生女士們，歡迎翻到嚟另外一集嘅 Sim City，Yeah baby。咁咧，我喺呢段時間啦，做咗一大堆嘅嘢嘅，包括咗就稍為擴大咗我哋嘅賭場少少啦。其實我應該同大家坦白翻嘅，因為咧我嘗試過咧睇下可唔可以拍到一集 Sim City 啊，咁點知咧嗰集就完全咧同我想象中嘅質素爭咗好遠，我覺得一定唔可以出街嘅，即係咁樣嘅質素。咁所以咧就同樣同之前嗰集 Black Store 一樣，直飛垃圾桶。咁所以唔緊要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即係個變化好大嘅話，真係好對唔住啦，因為咧我冇辦法令到呢一個城市變翻上一集之後嗰個形態，況且而家咁樣賺緊錢幾好啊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咧。今集咧，我就諗緊而家呢一條大路咧，即係進城同出城嘅大路咧，好似開始出現咗啲交通擠塞嘅問題咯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 indicator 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佢成日都係保持住喺橙色啊、紅色咁嘅狀態，咁即係證明咧呢一個部分嘅交通係非常之交通問題非常之嚴重嘅。咁我就喺度諗啦。咁不如我哋咧就放低一啲公共嘅服務，即係例如喺巴士站啊咁樣，咁睇下就可唔可以去解決翻呢個交通問題啦。咁究竟有邊度放啲巴士服務好咧？咁咧放巴士服務，梗係要順便就係剷除呢啲咁嘅謬理啦，阻鬼住晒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不如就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度放低一個巴士總站啊？應該就冇問題嘅。而家咧呢個城市正式就有巴士服務啦，咁我哋就要放低一啲嘅巴士站咯。呢度放低多少少啦。有米佬嗰邊咧，佢哋一定唔搭巴士，所以亦都慳翻，唔使話專登放啲咩巴士站喺度。咁我哋咧將成個城市都放滿晒呢啲嘅巴士站，咁就希望佢會做到嘢啦吓。我都唔知會唔會 work 嘅，都係盡人事嘅，聽天命啦嚇。咁另外啦，喂大佬，巴士呢啲咁老餅嘅交通工具，點樣切合我哋呢個城市嘅需要咧？即係淨係放巴士唔夠噶嘛，不如我哋整啲磁浮列車咯。喂，如果係就玩大佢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橫掂我有嘅係錢啊，雖然唔係好多。哇！真係令我諗翻以前嗰個城市咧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添啦。我嗰個城市係幾億咁樣，即係幾億錢嘅有，咁就好似係10萬咁樣賺啦，啲錢就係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因為嗰陣時我玩緊 server， 嗰陣時仲未有呢一種叫乜鬼咧？即係而家我玩 single player 啦，但係嗰陣時係冇 single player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需要去玩嗰啲 multiplayer 嘅 server 啦。咁 multiplayer 嘅 server 就好處就係咧，如果你錢多得滯，我哋可以送啲俾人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咧，點樣去喺 server 度識啲新嘅朋友咧？就係一開波就送幾，即係如果見到有個新人嘅話，佢啲錢少過我咧，就送幾億俾佢先咯。咁咧，包保大家可以即刻識到 friend 啊！如果大家真係有玩過呢一隻 Sim City 嘅 game，萬事萬靈，信我。咁我哋咧就要揾呢啲磁浮嘅軌道咧連接起。哎呀，慘 ！Shoot！ 我歪一炮啊條軌道。哎呀 ，crap！ 可唔可以鏟咗啊？可以。咁我哋小心啲，唔好鏟錯隔離嗰啲嘢先。呢一度都要鏟咗。我頭先我見到有一部車啱啱行到過嚟呢度就俾我鏟咗條路啦，經典。咁咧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度咧就整一條路連過去。我唔得喎，算啦咁樣啦。原來係一定要歪炮，咁冇辦法啦，歪炮是但咗啦。咁仲有啲咩地方要放一啲嘅？要連埋呢一度。就將呢個連過嚟呢一度，係啦，我哋睇一睇。而家咧呢個成個城市就開始有磁浮列車嘅
唔係喎，仲未搞掂就開始有磁浮列車嘅服務提供啦。咁我都係唯一希望啦，呢班牟利都可以嘈少啲嗰啲交通問題嘅啫，即係唔好為咗啲交通問題喺度阻鬼住晒啦。好，而家賺緊7000零蚊一個鐘，非常之 good。咁仲有咩啊？我唔夠呢啲工廠去生產啲產品出嚟，怪唔知得啦！啲工廠全部執晒 ，not of Omega。咁咧，其實佢所講嘅 Omega 咧就係呢一間工廠嘅，咁都係其中一個即係由嗰個 DLC pack 咧，即係 City of Tomorrow 嘅 DLC pack 加入嚟呢個遊戲嘅一個設施嚟嘅。咁佢就會生產一啲叫做 Omega 嘅嘢啦。咁 Omega 係乜嘢咧？I don't know， 我唔知道噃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有一種神奇嘅力量，可以幫助呢啲工廠賺多啲錢啊！點解咧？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幫啲工廠賺多啲錢，但係既然佢幫到我賺錢，咁就是但啦，由佢啦。咁咪放低多少少工廠啦？會唔會放得太多啊？唔好放得過多，因為過多嗰下就會瀨大嘢噶。你又講咩啊？而家啲罪犯贏晒你啲警察，咁你做嘢啦！我已經幫你清晒成條路啦。而家少咗幾多車？睇啊哈！咁你警察快啲去做嘢啦！唔通叫我呢個市長親自去捉賊？你都傻嘅你真係。Whoops！ 咁睇嚟我哋嘅城市就破產咯。唉 ，stupid idiot！ 搞到我破晒產，因為你哋着想就搞到我破產啊！搞錯。咁睇下我哋有冇辦法令到呢個城市起死回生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通過咗呢一個即係財政嘅借錢先，就要問係借五皮啊，係咪5皮啊？係啊，5皮嘢。跟住然後咧就要停止咗呢個時間嘅流動，然後就暫停咗。咪住先，係將呢度所有嘅活動咧，即係所有嘅貿易活動咧暫停。咁咧我哋蝕錢嘅情況應該就會開始有少少減慢噶啦。咁之後咧亦都要檢查下睇下有冇一啲建築物咧係要俾人乖乖咁 bulldoze 嘅。咁睇嚟就冇啦。咁仲有冇啲乜嘢要處理嘅？其實我而家呢一個用咗幾多錢？250蚊，呢個咧用咗1000蚊。仲有冇啲乜嘢可以搞佢咧？冇啦，咁俾時間流動下啦，可能會有改善咧。你想講咩啊？都冇嘢要你 deliver， 你 shut up！ 啊哈！咁我哋而家開始賺翻錢啦。咁同埋因為我哋嘅貿易咧開始就變翻好少少，即係我哋冇再不停係咁抌錢出去外邊咧。咁我哋嗰個蝕錢嘅情況應該就會有所改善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只需要就等呢一個 BB 慢慢幫我哋賺翻啲錢翻嚟。係咯，我哋靠賭場揾食噶嘛，7蚊，搞笑，唉，慘啦。咁不如俾我再睇下有冇啲咩方法，有冇啲乜嘢係蝕緊我勁多錢嘅先。等我一陣。係，我都唔記得咗我可以加呢班牟利嘅稅添。咁咧，我頭先啱啱就加咗佢1% 嘅稅啦。咁暫時嚟講咧，我哋都停留喺賺緊1000蚊、1000零蚊嗰一個鐘頭嘅程度。咁我估應該可以支持到完到今集噶啦。如果要破產，我留翻下集先破產啦。但係，唉 ，You gotta be shitting me！ 試緊4000蚊一個鐘頭啊！Damn. 原來我可能今集就要破產啦，咁是但啦，你要破產就破產啦，我哋要望住呢個城市破產啦。不過我一開始已經唔中意你哋呢班友噶啦，所以你要破產就由佢啦。講下笑啫，我都睇下會盡力咧，可唔可以將呢個城市由破產邊緣救翻嚟嘅。咁好彩啦，呢班人咧就唔會選過另外一個人做市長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何利士應該好快冇得撈噶啦。咁但係佢哋唔識啊嘛，咁所以我就應該可以繼續撈落去啦。咁我頭先啱啱做嘅嘢咧，就係將呢個新起嘅磁浮列車嘅運輸系統咧就全部熄咗。
咁咧一熄咗之後咧，佢就開始賺得翻錢啦。咁雖然賺得比較少啦，但係唔緊要啦，我哋都要俾少少時間去等佢由破產嘅邊緣慢慢回復翻嘅。咁當我喂，你唔好打斷我講嘢啊！一講話我哋開始恢復啦，跟住就開始破產啦。咁咧，我哋就需要俾少少時間呢個賭場啦，咁等佢慢慢就拆翻啲錢出嚟。咁其實咧，以用賭場嚟做一個城市嘅主要賣點咧，我都係第一次玩嘅，所以咧，我都唔知會發生啲咁嘅事嘅。我諗緊應唔應該將呢個城市再度轉型咧，由一個罪惡都市變成一個工業城市。但係如果玩工業城市嘅話，就冇咁好玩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由大家決定啦。咁我會盡量咧將呢一個城市嘅壽命拖到去下一集，等大家可以喺今集完咗之後話翻俾我知咧，我哋究竟要唔要轉型咧？咁咧，雖然今集都仲有少少時間剩啦，但係因為咧，我估如果再牛多兩三分鐘嘅話咧，呢個城市分分鐘隨時都會破產啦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就早少完，我哋下集先快繼續玩呢個就係破產嘅 Sim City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